反講嘅呢邊波嚟㗎啦，反嘅呢邊波。呢個係即係啱嘅啱。之後俾個圈子，空人我就覺得我幫佢。阿蘇唔好意思，阿蘇。我頭先佢驚你甩手，跟住阿勇入，就係等爆，就係師兄，咁咪冇喎。哦 ，thank you。係啊，到時就尷尬啦。唔係咩啊？有個舊咯，但係舊嗰個應該撚多股。哇，公道啊！喂，出聲，對人，轉身，過去啦！對人，自己講號碼。點波啦喺右邊。咁樣分隔兩個壞小鬼。都係你哋兩個。佢都好生，佢做新嚟。再嚟個！佢係最新女大嘅，我係拉翻後啲子彈。回啊！冇俾佢收埋，俾佢啊！睇佢，唔好急，做翻球。好多人陣，翻啦，開快！開波！睇住！Good ball！ 波達，波道轉身。睇波！60守翻球好啊！防守嗌翻個班啊！佢又起一球。開始，走，定，喂，出聲！
應該我真係比較細。睇唔大手仔啊！阿超落底。起身，football啊，冇壞，冇波打，冇一齊分，冇一齊打，可能入波你睇嗰個，睇嗰啲係睇下我先啊嘛，所以咁樣有幾個圈應該入啊。嗰度都可以入。呢啲我哋㗎啦。華蘇，喂，留意下雞聲幾時開俾騰訊啦。俾聲打都。喂，冇啊，冇聲打，冇聲打。落咗啦，落咗盤啦，聲太大喎。仲係喐汪一定，仲係喐汪一定。冇話超哥。快啲，推上去。放嘅。攞翻，唔緊要，再嚟。防守啊！攞翻對手睇射。冇壞，翻回啊，知道。睇射。我波勇。翻。阿蘇，出嚟啊！唞啊！唔係啊，佢啱大嗰下，我驚佢有事啊！你有冇嘢啊？你啱啱大嗰下，我阿蘇，過啦，喂，點頭水我係驚啱啱嗰下。我先答都幾型。嗰個，手球，轉來，回啊！先生，好波，立定，睇鬼啊！唔好急，超哥，亦唔使急，亦唔使同佢急。我哋有我哋嘅節奏。阿勇唔好急啊！都唔到兩個。阿滔記得拉加啊！慢慢地，冇一下諗住搞掂。搏多一隻腳啊嘛！喂，自己個節奏係咩啊，梁世滔？問你個節奏。好，打翻！嚟！其他人翻路！先生，波道！揾人出去！喂！好波嚟啊！嘥波！好壞啊！唔好係嘥波！開咗啦！玩出，睇先，好波嚟啊！唔急，冇人出啦！一人出少少啊！好波嚟啊！好波啊！
你知點做嘅？靚波靚波，轉身，幫到。冇啊！老 Sir 大位啊，老 Sir。喂，手套啊喂，攞 V 吧。出嚟啊你！阿叔嗰邊交咗，有個收啊！唔使買。打咗11分鐘。好波嚟啊！喂，轉身啦喂！去勢！如果你反應夠快，手個係就可以係啦。喂，轉身啦！喂，防守球！喂，鎖佢！防守球，梗係手球啦。攞球足球！出到去！冇人出咗！喂，防守啊，追！正面嘅兩分鐘慢慢嚟。阿滔出嚟，我拉埋電進出嚟。你話電進係兩夾一轉，我好唔想交子彈啊！幾多人翻後？子彈啊！每步。手先。好嚟啊，人總！唔係喎，大哥係都係搞到。屈緊啊！阿大，冷靜少少。阿大出嚟啊！收到。喂，係幫你呢邊間台。酷博啊，酷博唞唞先。個仔，上啦，冚啦！偷！快啊！騰進下球。防守裏邊係往正中大啊！
哇！你個速度，我特登就要再慢啲咯。你平時練波唔係咁嘅速度嘅。高分！我而家要贏，我要大家望到我識影喎，目光夠光㗎。係啊。第四。擒進。冇壞，冇急。手都塞住。有啊有啊。可以。楊仔嗌拍啊！大聲啲。你掠到嘅世代。我睇中間啊，中間會快啊！大概啲大概我加油跟住節奏，同比賽都幾翻嘅。慢慢做，慢慢做，分得分得。重新嚟過，唔好急。世代做翻個角色，外面好多人㗎，世代。阿楊出面有隊友啊，楊仔冷靜啲。左音劈落去23同6號中間，左手邊啊，左手邊，係左手邊，好啦。起射！強度唔高唔低嘅，砸死佢！楊仔你後面。做到㗎啦，其實剩翻交俾你。飲水。不如呢個位站得好。我想咁樣嘅。唔係守得好啊，守得好。而家睇進攻，進攻有睇進攻法啊。唔係，陣間攞門口，我調去中間，就幫我打電話。你哋出即係照總之照換人，照補照補位，我負責換方大方。進攻屌啊！我讀啊！你是第簡單地我用邊個都好，打嗰個交叉。你哋好中意逼搞橫嘅時候，後面有兩個人，淨係望住最邊俾佢做啲乜咧？同埋自己都冇意思㗎。其實做咗即係除咗我啱啱俾完，如果唔係我會褪後少少做下時間。大家呢度啊，多數分開仲可以攞手。大家你記住一樣嘢，最後嘅一樣嘢，大家唔明嘅點解我打咁慢？我就係因為佢快，再慢。我唔睇邊球嘅身體。我嚟啦！佢想點嗰時你就唔好點。打咗17左右。我就係睇過好簡單，佢都唔係身大，真係走，兩隻黃家仲唔好雙隻兵啊！一隻好人。不過要停賽嘅做下底喎，好題啦！我哋試嗰陣，我呢左右隨起埋。飲去邊個位啊？開個大位俾佢。我話走步。慢。我未輸過得勝。冇輸過。
18-18打和。幾搞笑，知點解打和？知點解打和？因為拍緊場全部都係後邊6個㗎咋，可能精神你喺蒲頭啊？佢哋輸晒啊！你喺蒲頭啦？你喺蒲頭啦？唔好講呢句講，你喺蒲頭啦。8點幾係冇先仔，關咩事啊？追咗幾耐？我哋未輸過多年球。以前係足球場啲點睇咁樣，踢唔到波咯，咪好咯。喺度嘅咩？呢個要打啦，簡直星爺玩嘢係嘛你？西多幫人仔 ，yes。係回歸杯先第一次。回防回防。好波！星爺，好唔錯我哋。我就係睇咗打佢特登過嚟咯。我報個名咩？你玩嘢啊，星爺？唔係我見到你過嚟打我先過嚟。打啫嘛。前英就喎。不過淨係睇咗一場，呢場打咩？出聲！冇漏啊！打仗走咗隻兵啊！來，咁啊，繼續！出聲！都好慌嘅上半場。Yes！好波老細，回防一球。好搭嘅多餘嘅嘢，搭翻佢咁夠義氣嘅，應該跑快啲幫人執波啊嘛！別英俊，要咁樣球例你定乜你話？咁我哋話，你吹我球。我都係同佢男嘅風格一樣。咁埋你。你咧？球例完咗場，慢慢研究下。睇一樣嘢就知啦。哦，睇條腰就知邊。你睇年紀你都知啊！慢啲。睇條腰就知。好波！好波用！大個空間咁中間俾你打晒，你走埋去6度，真係係嘛？你唔使同佢埋去隻收之後就開始有3個人圍住你㗎。手可以做個翻嚟喺南港逼佢加油出聲啊！叫我落手先。10分鐘。慢啲，唔好急。
路人左邊。走一隻，走一隻，走一隻，走一隻。睇鬼，睇鬼，對待，拎位中間，中間。OK，嗰邊，衝落波。做到翻轉。佢唔係要自由 wing 嘅咯喎。你做落 wing 嘅咯喎，兩管交我哋㗎，我而家話俾你知，我話俾你知兩管交到我哋㗎，你唔好嚟我而家。冇位，唔追。守翻自己個位。我哋有同組我哋有同組係啊，有啊，要對啊，係啊，要對啊，有對啊，我哋青松對完全冇。哎呀！喂，走好啊！兩球。兩啊，先望左右，揾隊友先，揾咗左右隊友先。喂，仲有少少時間㗎。望咗左右先。走一隻。喺後邊。阿亮出嚟，阿亮4-2。嚟啦，仲俾佢入。冇啊！翻去。上球！快啦！好，放快！好嘅。好波嚟㗎！